消逝。如果我擁有神嘅大能，我就已經將海洋沉降至地殼，唔俾佢吞沒嗰艘漂亮嘅船，同埋當中彷徨嘅靈魂。鎮定一下先，唔使詫異，安撫你慈悲嘅心，因為絕無劫難啊！真係痛苦嘅一日啊！無災無難㗎，我所做嘅事都為咗你，係為咗你，我最愛嘅係你嘅女。你對自己嘅身世一無所知，亦唔知道我柏斯布拿，你落難母親嘅真正身份，並非只係一個洞窟之主。我從來冇想象過會有咁多內情㗎。係時候啦，我應該要講你知。喂，幫我除低件法袍。3更半夜，叛軍兵臨城下，安東尼奧打開城門，喺死寂嘅黑夜裏邊，將我同埋哭號中嘅你驅逐。真係可憐啊！我已經忘記咗我嗰陣係點樣喊，但係你嘅故事令我而家想再喊一次啊！聽我講落去啦，我要你知道當今嘅形勢，否則一切往事就變得無關重要㗎啦。咁佢哋點解唔喺當晚就殺咗我哋呢？乖女，係佢哋唔敢啊！人民太愛我啦，殺戮嘅行徑太不仁不義啦。佢哋只可以將罪行加以掩飾。簡單啲嚟講，佢將我哋驅趕上船，到海中心多里以外，原來已經準備好一艘爛破船，冇欄、冇帆、冇桅杆，一艘連老鼠都避之則吉嘅小艇。我哋就係咁樣被流放，向海哭泣，海圖以咆哮回擊，向風嘆息，風以慈悲嘅嘆息回禮，俾我哋有空洞嘅慰藉。我當時對你嚟講真係一個負累啦，係嗎？係天使就真，係你庇護住我，你嘅笑容帶來上天嘅力量。我曾經呼天搶地，向大海注入苦澀嘅淚水，係你令我振作俾我勇氣，我先能夠堅持落去對抗逆境。媽媽，嚇？咁你可唔可以講下你掀起呢場暴風雨嘅原因啊？我個心仲係好唔安樂啊！你的確需要知道，係陰差陽錯，命運女神係我嘅恩人，帶我嘅仇敵靠近海岸，我亦算出異象，我一生嘅成敗將取決呢顆吉星俾機會我。如果我唔好好把握嘅話，我個好運就到此為止㗎啦。好啦，你要瞓啦。睡意正濃，就此入。我知你會乖乖聽話。出嚟啦，侍從，出嚟啦！我準備好啦，出嚟！我嘅愛麗兒。參見偉大嘅主人，無論上刀山、落火海、騰雲抑或駕霧，任何重大使命，愛麗兒都會全力執行。愛麗兒，你做足晒我要你做嘅嘢，而家咩時間？已經過咗中午啦，至少過咗2個鐘頭，由而家到6點，我哋要把握時間。又有苦差，我好攰啦。我要提醒你啊，你應承過嘅嘢仲未做喎。點啊？發脾氣啊？有乜嘢要求？我要自由。做咩係時候？唔多講啦！我求下你啊！你助我夠勤力，你冇犯錯，冇牢騷，冇抱怨，你答應過我早1年放走我㗎。你忘記咗我點樣救你㗎啦咩？冇。你有？你以為你能夠穿越冰封大地，潛入地心水脈為我辦事就好巴閉啊？我唔敢啊，主人。講大話，忘恩負義。當年嗰個年老又邪惡、肥中南北嘅壞女巫釋迦啦，你忘記咗啦？冇。你有？佢由邊度嚟㗎？講話我知。阿爾及爾嘅主人。真係，我真係每個月都要提多你一次啦。我諗你忘記咗啦。嗰個可惡嘅女巫作惡太多，法力
嘅人聞風喪膽，你都好清楚㗎。佢由阿爾及爾嚟到呢一度，只係因為做咗件好事，先免去死罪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主人。當時呢隻青眼夜叉身為六甲，啲水手棄置喺呢度。你曾經係佢嘅奴僕，不過你太優雅啦，做唔出佢咁粗鄙低劣嘅差事，你就違背咗佢嘅命令，佢就召喚更有力嘅妖魔，將你禁錮喺赤松縫隙長達12年，痛苦萬分。後嚟女巫死咗，留低你喺嗰度呼天搶地，喺呢個荒島一個人都冇，就只有佢嘅野種，一個滿身瘡疤嘅怪胎。佢個仔卡力班。夠啦！唔使多講，而家呢個卡力班係我嘅客人，你好清楚㗎。我發現你心含苦難，你嘅嘆息叫狼為之哀嚎，叫猛獸為之心軟，只有受詛咒嘅地獄冤魂先配受咁樣嘅刑罰，連釋迦納都冇辦法為你解咒，就只有我嘅法力可以幫你劈開赤松，救你出嚟。多謝主人。如果你再發牢騷，我就破開橡樹，將你鎖進木心，等你哀嚎多12個寒冬。原來我係主人，我會遵從吩咐，辦好精靈差事，終身無怨。好啦，2日後我就會還你自由。佢又唱啊！呢首歌係用嚟哀悼我已經駕崩嘅父王，曲調唔係凡間嘅音樂，亦都唔係塵世嘅聲音，音韻依然縈繞不散。而家張開你雙眼，你見到咩景象啊？係咩嚟㗎？係神，佢喺度左望右望喎。相信我係媽媽，佢體格俊美，一定係神啊！唔係啊，乖女，佢同我哋一樣會食會瞓。你眼前呢個男人經歷過海難，如果佢咪成日愁眉不展嘅話，都算稱得上係個美男子嘅。佢同佢同伴失散咗，所以喺度四處遊蕩啊！我會話佢係神聖㗎，因為我從未見過有咁高貴嘅凡人。如我所料，精靈，我嘅精靈，2日後還你自由。我咁話係女神啊！音樂原來係為你而奏啊！求你回答我啊！你係咪一直都住喺呢個島？請你話俾我知，我應該點樣去遵守禮節？其實我最想問嘅係，驚為天人，你係一個平凡嘅少女，定係嚟自天界嘅仙女啊？一啲都唔驚為天人嘅，先生，我只係一個平凡嘅少女。係我嘅語言啊！但願我仍然留喺用呢個語言嘅國度，喺用呢個語言嘅人之中，我已經係最尊貴。咩意思啊？最尊貴？如果俾拿不勒斯王聽到嘅話，會點講啊？父王會聽到我喺度獨自飲泣。我而家已經係皇帝，我親眼目睹先王駕崩，我嘅眼淚到而家都停唔到落嚟。我已經孤苦伶仃，真係可憐啊！仲有成班大臣都遭遇到不測啊！當時機成熟，米蘭公爵同埋佢優秀嘅女兒就能夠將你坐喺鼓掌之間，佢哋一見鍾情啦！愛麗兒，你好快都要自由啦！等等先生，我諗你會錯意啦，你啊規矩啲好喎。媽媽哋語氣太重啦，佢係我見過嘅第2個男人，亦係第1個令我驚嘆嘅人。希望媽媽睇在我嘅份上，可憐下佢啦。如果你係未有心上人嘅話，我願意封你為那不勒斯嘅皇后。等等，先生，聽我講先，佢哋相愛啦，不過
子嚟㗎。宏偉嘅聖殿裏面又點會有邪惡嘅存在呢？即使係有啊，善良嘅美德亦都會將佢擊退。跟我嚟，你唔使同佢講好説話，我肯定佢係個奸細。跟我嚟，我要鎖住你條頸，你啲手腳，你只可以飲海水、食樹根同埋果殼。跟我嚟，唔使旨意，我會反抗到底。媽媽，我咁對佢啦，你睇佢有幾咁善良。咩話？你嚟教我啊？奸細廢劍啦，淨係識得裝模作樣，一定係心虛啦。廢劍啦，我嘅魔杖能夠將你降服，令你棄甲投降。求下你啊，媽媽！縮開手，媽媽，我願意保證，佢係一個好人。收聲！人哋再多講咧，我就鬧埋你啊！為咗呢個騙子辯護啊！咪坐啊！你以為喺世界上面佢係最好啊？因為你只係見過佢同埋卡力班咋。如果同其他人比嘅話，佢只係卡力班之流，其他人先至係天使。我滿足㗎啦，我唔奢望見到更加好嘅人㗎啦。嚟啦，投降啦！你而家嘅筋骨就好似變翻細路仔一樣，冇晒氣力啦！真係啊！我精力盡失，就情噩夢之中。親之所，身心疲憊，親友遇難，受制於人。對於我嚟講，都係輕於鴻毛。只要我能夠喺牢獄之中，每日偷望呢位少女一眼，一眼足以令我喺牢獄裏面都感受到天地嘅廣闊。成功啦！跟我嚟，愛麗兒做得好好啊！跟我嚟，嚟聽我講，仲有事要你辦。放心啦，我媽媽只係口硬，佢天性善良，平時唔係咁㗎。好快你就能夠重獲自由啦，好似風咁逍遙自在。不過你要先遵從我嘅命令去做，一字不漏。跟我嚟，唔准你為佢求情。我知你哋都係一等一嘅勇士，就連天上面嘅月亮都敢徒手砸落嚟。我哋會㗎啦，搞掂之後就去打獵。大人，唔好嬲。你放心，我冇咁易嬲。你哋不如將我笑到瞓着把啦，我眼皮好重啊！瞓啦，聽我哋笑啦嚇。咁快瞓着嘅？我真係希望合埋眼就可以忘記晒一切。我都好似差唔多。陛下，請你唔好抗拒陳重帶俾你嘅恩賜。歲已好少可拜訪傷心人，既然佢嚟敲門，就俾佢安慰下你啦。陛下，我哋兩個會保護你安全，你放心休息啦。感謝你哋，我真係好攰。佢哋呢一教係你上位嘅大好機會，你明嗎？我諗我明嘅。咁呢個大好機會你點睇啊？我記得你取代咗你家姐柏斯布拿㗎喎。冇錯，你睇件着袍着喺佢身上，比以前貴氣幾多？佢嘅官員本來係我同僚，而家係我嘅手下。咁你個良心呢？嘿，良心係咩嚟㗎？如果凍瘡嘅，我咪着翻對鞋咯。我心裏面唔會有罪疚感㗎。就算前面有20個良心，佢哋只會被冰封，然後融化，唔會俾到麻煩我。你皇兄就係瞓喺呢一度，比佢身下面黃土一啲分別都冇。如果佢瞓到好似死咗咁，我就用衣把劍插入佢身體3寸，叫佢長眠。而你照做嘅話，呢位迂腐嘅皇帝就永遠合上眼，唔會追究我哋詭計。其餘嘅人就好似貓舐牛奶咁聽晒我哋話。
我哋話而家日頭，冇人敢話係夜晚。老友，你嘅事蹟正正就係我嘅借鏡。我攞到拿不勒斯，就正如你攞到米蘭一樣。拔劍啦，一落去，你就可以取代貢沙羅。而我作為君王，將會愛你千秋萬代。一齊拔劍啦！我舉起劍指向貢沙羅，你同時手起劍落。仲有一件事，主人用魔法預知佢嘅好朋友，即係你嘅身陷危難，係佢派我嚟救你哋嘅。要攻其不備。天任務，護駕。俗語話四腳八彎細不慣，放肆！只要有我史提芬奴一息尚存，我會繼續講落去。精靈又嚟接我啦！哦，呢隻就係島上面嘅四腳怪，睇嚟佢有病啊！點解佢會識得講我哋嘅語言嘅？既然佢識得講我哋嘅話，就等我嚟醫好佢，再馴服埋佢啦。然後帶到拿不勒斯獻俾國王，佢一定會好中意我呢份好禮物。唔該唔好折磨我啦，我好快就會擔柴翻去㗎。佢一定喺度病發緊啊，喺度語無倫次。佢應該要試下我瓶中之物。一言佢以前未飲過酒，飲咗佢就一定走到病除。如果我醫好佢，然後馴服埋佢，有邊個想賣佢嘅話，我開個天價都仲唔得啦！你仲未出手搞我嘅？睇你隻手震下咁，我估佢就快㗎啦，一定係白師傅拿召喚你嚟㗎啦。阿媽你唔擘大口，我貓仔喎！飲咗佢咧，你就識得講嘢噶咯。你唔擘大個口，飲咗佢咧，你就會再震㗎啦。信我啦，我嚟嘅。真係好唔俾面我老友，擘大個口。兩個聲好熟啊，唔通係？但係佢就瓜咗㗎啦。係鬼嚟㗎！上帝保佑啊！四隻腳，兩把聲，最似嘅怪物啦！佢嘅前嘴就識得同朋友講好説話，後邊把嘴就淨係識得講啲鄙薄下流嘅説話。飲晒佢你就好翻㗎啦！嚟，再飲啲。阿門，第二個嘴都飲啲啊！史提芬佬，另外一把嘴叫我，放開我啊！放開我啊！我走先啦，佢都係小嘢為妙。史提芬奴，如果你真係史提芬奴嘅話，你就過嚟摸下我啦，同我傾兩句。我係切古樂，唔使怕，係你嘅老友切古樂啊！如果你係切古樂嘅話，你就快啲出嚟啦！等我拉最細嗰隻腳，要拉切古樂隻腳就梗係最細嗰隻。你真係切古樂嚟嘅喎，直不鬼你變咗怪物嚿屎嘅。佢放咗切古樂出嚟啊！睇真啲，其實佢係隻最艱險嘅怪物。燈神瞓着咗，佢就會偷走油。我要問你一句，我發誓做你嘅僕人。咁嚟啦，跪低，發誓，嚟！就快笑死我啦！呢隻傻下傻嘅怪物，我真心想打佢一鑊啊！射我隻腳！好
去最靚嘅金泉，我會幫你摘野莓，我會為你攞魚斬柴，我會咒我暴君主人，我會咒到佢發瘟，我唔再為佢劈柴啦，只想跟隨你，你係最神奇嘅人。睇見呢隻怪物真係唔知好嬲定好笑，居然即係醉酒佬都係偉人啊！等我帶你去捉蟹、挖地瓜、揾雀巢，教你點樣捉馬騮，一齊去捉小海鷗。俾我帶你去。唔好再講啦，就由你帶路。自古樂老兄，國王同埋我啲侍從，即係我啲老友都浸死晒。而家我哋就係土皇帝啦。拎住，啊？拎住個樽。自古樂老兄，我哋快啲種花滿啲酒啦。再會主人，再會。呢隻怪物飲醉晒，嘈之巴閉。做之拜拜。不再捉馬，不再捕魚，不再斬柴生火，任你洗碗，不要再洗碗。班卡力班，有了新主人，你要另找人。自由萬歲自由了，自由萬歲自由了。唱得好嘅怪物，就你帶路啦！係啦，我違背媽媽嘅命令，唔小心透露咗我個名啊！令人傾慕嘅米連達，果然係傾國傾城，勝過世上奇珍異寶。我愛戀過好多美人，但係佢哋冇一個令我全心傾慕。佢哋各有優點，但係都有缺陷。而你呢？你太完美，太出眾，一人集所有美德於一身。除咗媽媽之外，同埋鏡中嘅自己，我未曾見過其他女人或者女人嘅容貌，我亦都未曾見過任何稱為男人嘅人。除咗你之外，我唔知道外面嘅人容貌係點，但係憑我最珍貴嘅貞潔起誓，我唔奢求結識世上任何伴侶，我只要你。我想象唔到我仲會中意邊一個啊！睇嚟我講説話講得太過分啦，媽媽嘅憤怒我一時間都忘記晒啦。請你聽一聽我心底嘅説話。當我第一眼見到你，我個心就已經去咗你嗰度。為咗好好伺候你，我甘願做你嘅奴僕。為咗你，我甘願做個斬柴佬㗎。阿老素，你嘅兒子已經被奪去啦！我雙狂，將你慢慢折磨，要比死刑更加煎熬。死亡將會一步一步擊潰你，神明嘅怒火將會降臨喺你嘅頭上。喺呢個荒島上面，你叫天不應，叫地不靈，想要避免天譴，唯有懺悔，重新過純潔嘅生活。
場幻影好戲無疾而終，不留痕跡。我哋都只係夢幻泡影捏造而成，渺小嘅生命不斷喺夢中輪迴。你哋一班山水葫蘆精靈，得你哋相助，聚氣成風，遮天蔽日，亦助我召喚狂風，挑撥碧海藍天互相環接。一發霹靂悍雷，以天神之類擊破堅壯橡樹，再施法號令墳頭，召喚安魂，開棺放人。為狂亂魔法必須棄除。只要天籟樂章如同此間，以清風飄送音樂為感官解咒，淨化人心。莊嚴嘅樂韻，最能夠平定狂亂嘅思想，治癒躁動嘅心。你哋中咗定身咒啦！女兒。佢哋兩個如果仍然活喺那不勒斯，就將會成為國王同埋皇后。如果佢哋仍然在生，我願意替代我王兒埋沒喺遠離海床之中。你係幾時失去女兒㗎？就喺剛剛嘅暴風雨之中，睇嚟大家對於今次嘅重逢極為詫異。但係無論你點樣驚惶失措都好，無可否認，柏斯布蘭就係嗰個俾你逼走離開米蘭嘅公爵，登陸喺呢個你哋落難嘅地方，成為島主。故事就到此為止啦。期間發生太多事，冇辦法喺一餐飯之間能夠講得完。陛下，歡迎嚟到我嘅宮殿，呢度冇指紋，冇侍從。既然你還翻米蘭俾我，我亦回報你同樣嘅好事。至少帶俾你一個開懷，一個奇觀，媲美我重獲米蘭嘅喜悅。對住你，我係唔會加矛嘅。係嘅，就算你同我捉棋贏咗我20個王國，我都會話你啱。如果呢個都係幻象，我嘅愛兒好怕我要失去2次，真係一個奇蹟啊！大海雖然兇險，但亦全慈悲。我坐走咗大海啊！見翻你真係好開心，願上天祝福你。起身，話俾我知你點樣嚟到呢度。哇，真係神奇啊！有咁多咁靚嘅人嚟到呢度嘅，美麗嘅新世界，人類真係美麗啊！對你嚟講，的確係新奇嘅事。佢係邊一位啊？你哋識咗唔夠3個鐘頭。佢莫非係一個女神？先要我哋歸族翻嚟，再要我哋團聚？佢只係一個平凡人，不過信靠住天意，佢已經係屬於我。我以為父王你已經遇難，所以先至會自作主張私定終身。佢係名門米蘭公爵嘅女兒，我久仰公爵大名，亦多得公爵我如獲新生。佢亦令公爵成為咗我第2個母親啊！咁我就係佢父親啊！世事難料，而家我反而要求你原諒。陛下，前事莫提啦，唔好為咗悲傷嘅回憶重蹈已逝嘅悲痛啦。我個心喺度流緊眼淚啊！我都唔知講咩先至好啦。神啊，請你為一對新人降下祝福嘅冠冕，係你引領我哋嘅路，帶我哋嚟到呢個境地。講沙羅，我會話阿門。米蘭公爵被逐出米蘭，但係反而令到佢嘅子嗣
成為那不勒斯嘅王，嚟慶祝啦！今次並非係世俗嘅喜事，應該將此行刻喺宮殿嘅金柱之上，永遠銘記。在特尼斯，克萊利貝覓得夫君，其弟費迪蘭迷失於海難時，亦覓得妻子。柏斯布拿在邦島重獲米蘭，眾人迷離不自主時，卻找回了自己。喂，伸隻手俾我。如果邊個唔願意祝福你哋，就等悲傷同埋嘆息懷抱佢哋嘅心。講得啊，阿門。愛麗兒入去山洞裏邊攞我嘅冠冕同埋長劍出嚟，我要除低髮袍，重現我昔日米蘭公爵嘅模樣。嚟，精靈，你冇耐就自由啦。而家截斷魔杖，棄於地底千丈。發施寶典，安放海床，於船錨不達之處。當下我發，經已破，自身力量源自我，力量微弱不足道，諸軍皆把我復得米蘭，日已近。得饒人處，且饒功敗垂成，非等閒，沒理相助，該怎辦？乘風庇護送我返，精靈法術兩皆空。殘局愁雲，難驅寒。禱告救贖，靠主我。心聲直刺主慈心，使我罪赦，業消沉。大愛寬免諸君罪，還我逍遙，望運行。